咁冇難度啊！我盡係一坐低，一隻手翹住個客，一隻手放喺佢大髀，間唔中掃下。有波嘅揞埋去，唔好揞足全程。你係引，唔係送嘅。咁你做手語咧？我做手語啊！哦係喎，冇波嘅，轉工轉唔到，個爸啦幫到，個樣靚嘅捧前啲，俾佢欣賞下你嘅芳容，個樣生得一言難盡嘅，縮翻後啲，用佢嘅膊頭擋住個視線，要講嘢嘟住個嘴喺佢耳邊講。點解嘟住個嘴啊？因為性感啲，同埋科學證明嘟住嘴係講唔到粗口㗎。你試下。哦，真係講唔到。清楚，正式開始。咁衰㗎陳，你可唔可以食咗藥先嚟啊？咁衰㗎陳生，咁耐唔嚟都唔掛住人㗎，飲杯先。飲咩啊？含撚啦！你唔使咁快啊嘛？咁你話做閪客啊嘛？邊有客一嚟就咁閪㗎？慢閪！慢閪！衰㗎陳生，咁耐都唔落嚟揾人，唔掛住人㗎。唔掛住你就唔落嚟啦！你估呢度平咩？人哋物有所值㗎嘛。件衫靚唔靚啊？靚！含撚啦！我話咗慢閪㗎咯。我咪慢咗咯。慢咗一句。OK，收到。慢閪。好衰㗎陳生，咁耐都唔嚟揾人，唔掛住人㗎。得，嗱，我公司又煩，屋企又煩，老婆又煩，個仔又煩，泊車又煩，揸車又煩，而家見到個冇波嘅又煩。個人太清醒啦，真係咩嘢都煩㗎。飲一杯咪唔煩咯。好啦，咁一齊飲啦。飲完酒個口消晒毒啦，可以。可以咩？可以唱歌啦。經理啊，都冇咪㗎，冇咪啊。咁今次就唔撚啦。含啊！咁中意含嘅你？通過今次我形容嘅呢個含撚咧係一個形容詞，唔係動詞。嗱，我話知你游泳池，你再含多次咧，你含咗呢個骰盅佢。峰哥，咁遇到呢啲閪客係咪可以忠告佢啊？唔得，喺間房忍咗佢，出咗去先捉。啲客落嚟玩，大部分時間都係傾偈。